媽咪影緊啊！咁啊！你着嗰個啊？呢個睇到啊！去到嗰度啊，因為啱啱上頭啊。聽到嘅，但係我真係啲人咁中間啦，係啊，入個快啲我喂，你喺度嘅？買嘢啊！好大火啊！同緊嘅喺度睇，仲大火咯。係咩？唔係啊，啱啱而家中間好似冇咗火，頭先中間係都係呢個海啦。佢一路燒過去嗰度。因為嗰邊都係喎，咁係咪成咗？媽，頭先喺呢度燒。你留意下佢啊！你話我喺呢個位等佢。燒過去。我周圍都着嘅喎，周圍都係火種係咪啊？你啱啱嚟。哇！山頂着緊火啊！山頂着緊火啊！好似咧遠睇好似特登排。係啊。唔該謝。遠係以為個山頂有火啊！好大陣味啊！而家就燶味好似。我啱啱行咗過嗰邊啊，因為佢你翻屋企啊？好臭啊！其實我見到好係啊。細路。哇！好勁啊！嗰邊嗰堆黑煙。係啊。係咯。我哋有去咯，係真係企埋喺度。啲人都很嗨啊！哇！呢堆火好勁啊，好勁啊，全部濃煙密布啊！好大陣落去。係啊。哎呀，依家流啊！我哋緊咧，講到緊咧就。